Hello，又係尋股平標，咁就又到2026年新嘅一年啦。咁有啲標咧，新嘅一年咧都會轉少少模式嘅。咁而家新嘅一年咧，就每一集嘅標都唔會做減價㗎啦。咁你哋有興趣買標嘅人咧，啱就快啲執雞就執咗佢啦。咁價錢會比過往會平少少嘅，係啦，因為唔想再嘥時間拍拖條片啦，因為都真係自己工作又比較繁忙啦，各方面嘅嘢啦，咁就所以咧，同埋啲標咧，每一集嘅標咧，會喺我嗰度可以擺2個星期嘅，咁2個星期後咧，你哋有興趣再攞標嘅時候咧，即係睇啱嗰隻標啦，又想要翻嘅時候咧。咁可能要需要啲時間先幫你揾得翻嚟嘅，因為我會成批俾翻供應商嗰度，咁佢哋自己搞噶啦，係啦，因為都比較多標啊，搞又賣得多又去得快，所以新嘅一年咧，咁啲標就暫時你哋啱就嗱聲執雞就執咗佢啦，會比過往真係特別平嘅，啱就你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。俾訂金最少100蚊啦，係啦，咁就俾訂金攞訂先，跟住先再約交收啦。咁就同埋轉少少模式啦，都多謝大家支持。過往一年未有一年嘅都做咗大概幾個月啦，8月到而家。咁啲字咧，呢啲字啊，都好多朋友仔講啦，寫得太細隻，咁啊轉一轉啦。咁啊，今日都有一堆標介紹，咁你大家留意下啦。咁我就再不斷咁改良拍片啊，各方面啦。咁多謝大家支持啦，俾啲意見我啦。有興趣就撳個鐘仔，歡迎訂閱尋股平標。好，今日第一隻啦，呢個牌子啦，咁自動嘅2824透底啦，鎖把。鎖把即係防水啦，嗰個位會防水啦。玫瑰金色，其實佢係抄勞力士嘅33.5嗰個 mm， 即係依度啦。18.05 cm 闊，係啦，18.05 cm 闊。咁就咧俾個近距離睇下先，啲紙我就盡量 hold 翻住俾你睇翻。咁就咁啦，咁樣睇得應該好清楚啲。金色啦，咁就你望到啲字咧，都會有啲好似有啲鑽石咁嘅嘢嘅，係啦，鑽石咁嘅嘢啦，有日期。咁我近距離睇下先，睇隻錶先啦，張紙我等陣再 hold 俾大家睇。少見嘅金色又可以叫玫瑰金啦，粒的啦，係啦，粒的有啲字眼嘅，裏邊好似啲鑽石仔咁樣啦，咁啊自動咯，睇下錶帶先。咁啊18.05手腕都相信係唔係話好闊噶啦。我戴咧係啦，睇翻遠少少先。我戴都係啱啱好啫，啱啱好，鬆少少，啱啱好。咁啊睇翻張紙先啦，係啦，鎖把透底就即係依個咯。呢個位透底啦，係啦，好似啲咩女胸啊，係咪叫做玫瑰金或者叫金色咯，係啦。咁有呢隻優惠到爆，1100蚊，1100蚊，咁就有興趣就買啦，係啦。咁啊全原裝咯，咁啊遠少少俾大家睇下先。
係啦，咁啊開一陣間俾大家睇下先，睇耐多少少先。1100自動透底，咁啊裏邊啲鑽石仔咁樣啦，係啦。好，1100呢隻，好到第二隻啦。呢個牌子 Tommy， 好似啲運動牌子咁樣咯，係石英錶啦，瑞士機芯20mm， 20mm 啦，未使用過，雙面錶帶，全原裝。雙面錶帶就即係呢條邊帶啦，可以咁啦，可以咁樣啦，咁就近距離先望一望先，因為夜晚拍燈光爭少少，唔好阻住屋企人瞓覺喎，始終。咁啊石英啦，20mm，呢啲250蚊，抵玩啦，冇乜特別。即係呢啲價錢啊，唔使點諗，我意思話冇乜特別係。咁啊250雙面錶帶，咁我上手先，上手睇下先，係啦。咁啊天氣凍，着翻件長袖衫先，我都襯翻啲雞仔乜衫啊，係啦。我帶咗咧，就先。就係咁啦，咁我本身隻手都好幼嘅，係啦，睇下條帶啦，有啲似啲名牌咩 Fendi 啊，係嘛？咁啊女裝，呢個似女裝250，咁啊睇下啲字俾大家慢慢睇下先啦。瑞士機芯20mm，未用過嘅250蚊。食餐飯都唔使，都唔止250啦。而家呢個環境，好第三隻啦，波隆度學生回憶石英錶，雖然係二手，但係未使用過嘅，34.5mm 全原裝。波隆度當年咧呢個年代學生歌名牌啦，係啦，咁就哇呢隻。咁咯，280蚊，錶帶新淨嘅，未雖然話二手，但係冇用過㗎，係啦，即係二手攞翻嚟咁啦。底蓋咁咯，輕身280，超級優惠。之前嘅呢啲咧我都唔會標呢啲咁嘅價，但係而家唔會做特價㗎啦。咁就啱你哋自己真係。手快有，手慢冇啦，就即刻揾我啦，可以。好，呢隻啦，呢個牌子啦，上鏈咯，包金啦，哇，包金靚，黑石把的代用法國帶，呢條21mm，咁就即係擺明女裝啦，即係比較細啦，哇！好近距離睇下先，包金，哇！呢隻靚，500蚊，有啲似以前嗰啲懷舊款，花樣年華嗰啲 feel，好似係嗰啲咁樣。你睇粒的先，黑色嘅粒的，黑石把的，好似粒寶石咁啊！見到啊，瑞士機芯，係啦，包金500蚊。咁啊近距離睇隻錶先，睇下錶先啦，自己又再俾你睇。呢啲真係好靚，收藏一流。不過真係之前都有好多類似啲錶，應該都好快冇呢隻。500蚊抵玩啦，上鏈嘅，上鏈咯，係咯，好細隻雞隻其實，你睇下，喺我隻手度，咁樣咯。法國帶靚嘅，5嚿水，係啦，咁啊近距離啦，近距離再睇下先，最靚粒的，好500蚊呢隻，咁就呢隻牌子
之前都有好多噶啦，乜呢個牌子條帶都未，呢個牌仔都仲有 NOS 啦、倉底啦、石英啦，又吊牌仔呢個啦，34mm 全原裝，呢個紋就太陽花嘅紋，咁啊350蚊，一條帶都好特別，睇到條帶好靚條帶，好似啲蛇皮係嘛？有啲似蛇皮，但又唔係蛇皮咁嘅嘢。咁就買嚟襯衫呢啲350，呢啲都未搣嘅。你見到塊紅色膠紙，啲鏡可以定耐少少俾大家。之前啲人都話可能太快拎走啊，睇唔切啊。係啦，咁就大家再望下先。呢啲就女士啦、襯衫啦、晚禮服啦，啲貴婦啊，係咪啊？好似啲咁就350蚊啦，OK 嘅呢隻就。咁就咧 Omega 重頭戲 Omega，咁就上年啦。張紙比以前大呵，係咪好好多？睇得清楚啲，不過我啲字都係衰噶啦，啲字就真係唔夠靚。咁啊，日後改種啦，主要睇標啫，睇價錢啫，有啲嘢慢慢改啦。而家呢啲都要時間。上年60年代34mm，咁就兩方位啦，代用大扣2300，哇，抵到嘔呢隻！望下先，睇個味道。雖然裏邊有少少瑕疵，不過咧就好有味道。呢隻錶條帶啦，好大概啦，唔同角度。呢隻就好有味道，即係唔係話要玩得呢啲，有時唔係要新淨嘢嘅，你睇到係咪啊？咁啊2300，咁啊再俾大家睇下先，2300咯，上年咯，34mm 兩方位代用帶扣，係啦，近距離，好到睇先1、2、3，哇，今日都多喎。1、2、3，而家介紹咗6隻，仲有第7隻精工。呢隻咧同上一集咧嗰隻有啲相似嘅，但係唔同機芯。呢隻係7S26 37mm 17.5手幅全原裝17.5咧，咁就我帶俾大家睇下啦。17.5少少都有啲鬆，唔係我係鬆少少嘅，你見到啊？17.5係啦，呢一隻咧上一集都已經賣咗噶啦，好快手呢隻係啦。咁不過呢隻係機芯唔同啊，年代唔同，好似話即係代表7S26 500蚊，係啦500蚊。呢隻就瑕疵再少啲，係啦。好，望下距離先。上一隻有少少瑕疵，係啦，都係500蚊。上一集嗰隻唔同機芯啦，原來呢啲精工都有好多唔同類型。好，到最後一隻啦，俾你望下先。呢隻精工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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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嘛？就係呢隻啦。咁呢一隻咧，最後一隻咧係有盒嘅，好少有盒嘅錶。喂，有盒都要同大家講，有盒嘅呢個牌子啊，嗱，有盒，咁就有盒，睇下先，有盒嘅，係啦，呢隻，嗱，係啦，再近睇下文字先啦，有盒嘅 ，design by 呢個啦。盒寫住阿柏奇，自動啦、鋁胸啦、連盒啦、吊牌啦、倉底全原裝41mm，即係都比較偏大。
20.5手闊嗰個圍，哇！咚一聲喎，見到，哇靚喎呢個，你睇下先，咁啦，哇真係全身，有啲似 Calvin Klein 嗰啲咧，好似嘛？黑鋼啊，哇靚喎呢個黑鋼，嗰啲黑色鋼啊，靚黑係咪叫黑鋼啊？我都唔知。咁就自動啦，女胸，哇抵到嘔咗，呢啲女胸，識喐400蚊，我真係全部都包到，因為我費事拆啦，因為有人要啊唔得，有人要就先俾咗錢嘅拆俾你睇啦，唔俾錢就唔搞咁多嘢啦。因為拆咗，有啲人又覺得舊，哇呢隻靚，咁啊帶俾大家睇下先，哇好鬆啊我，你睇下鬆幾多？咁即係20.5，即係男士都啱戴，近距離。買咗先拆得啊！呢塊膠都未搣嘅，有個盒，仲有嚿呢啲，係啦，400蚊，超送價。呢期唔玩特價，唔想搞咁多嘢，費事咗我再拍片啊，攰啊個人，呢期虛啊個人。咁啊，再嚟多次啦，再俾大家慢慢睇睇先。400蚊有盒嘅，咁就啱就揾我李小姐啦，咁就可以俾訂金100蚊先，跟住再俾尾數，係啦，簡簡單單，唔使搞咁多嘢，有盒。一隻啦，咁就仲有呢一隻啦，啱就截圖咯，睇啱就截圖，截個圖話俾我聽要呢一隻，呢隻都今集嚟講我都中意呢隻，呢隻係呢隻最靚，同係啦呢隻靚，我自己中意呢隻，500蚊，咁就呢隻咯，勞力士 feel， 又有呢個牌子1001蚊。新嘅一年啊，全部啲價錢係寧願賺得少啲，所以就會低啲，所以都唔會做減價嘅。留意翻，咁所有錶咧擺喺我呢度咧2個星期度，咁之後你哋要錶咧，有時唔一定有嘅，要幫你問一問，因為我會全部備翻晒供應商，係啦。咁呢一隻啦，睇多次。咁啊，Tommy 啦，石英啦。係啦，250呢啲食餐飯都冇咗，食個放題都唔止啦。而家呢個年代，食啲靚仔啲放題啊，乜嗰啲打邊爐啊，都成400蚊位啦。波隆洞學生每一280蚊，我當年波隆洞都好貴，波隆洞當年係同啲係咪嗰個年代啊？你哋再加Dr. Martens 鞋啊，返學唔知型到爆燈啊！呢啲咁就揭露咗一啲秘密添，係啦。好，呢一隻啦，350，仲有隻精工啦，500蚊。好，仲有隻奧米加啦，係啦，2300。好啦，希望今集改良咗少少咧，大家睇得舒服少少。咁就都係啦，照 WhatsApp 留言俾我。不過我都知有啲客人係唔係好識用 WhatsApp，咁真係好必要時打個電話俾我都容許嘅。不過真係我可能都會好急於聽你2句之後收線先再覆你，因為有時返緊工唔係咁方便聽電話。咁就希望大家體諒啦。咁就都多謝大家支持啦。好，今日就係咁多標先啦，有興趣就快手揾我啦。好，拜拜。